平安，我係串嘴大叔。之前錄過兩段短片關於 AI 點樣寫講章。今次咧亦都係繼續係千祈唔好學教壞細路、教壞童工系列千祈唔好學啊！咁但係咧，我讓大家可以睇到更加多點樣可以更加盡心 rather than 上次咧寫一句就成篇講章出晒嚟。咁但係未得喎，唔夠喎，唔係我要求喎，咁點算呢？佢亦都咁，我發覺咧佢字數咧係唔夠即係我要求嘅5000字係得2500字左右嘅啫。可唔可以再 elaborate 多啲啊？咁我就再俾多啲提示佢，可唔可以有啲難解嘅經文冇解釋到？即係呢段咧，其實經文咧係好多講到主耶穌咧答非所問，咁同埋咧耶穌哭了，會唔會有一個更加好嘅解釋咧？引言結尾會唔會有一啲相關嘅故事或者見證可以叫會眾更加深刻呢？有冇一啲相關嘅經文可以大致總結今日嘅內容即係我再調整啦。咁跟住佢又修正咗啦，咁又解得多清楚啲啦。咁呢，我一路睇落去，跟住我發覺佢仍然唔夠3000字喎。咁同埋個結尾咧，佢又冇俾，所以冇一個比較深刻嘅故事俾見證啦。咁我叫佢加翻落去啦。咁同埋我話得清楚啲俾佢聽啦。我希望有2000字左右啦，即係5000字有2000字左右咧，係要有啲嘅實踐教導等等嘅一啲現代人嘅即係對經文嘅一啲提醒或者難處點樣講出嚟。咁我已經講到好坦白、好淺白噶啦咁咧，咁同埋叫佢有冇一啲經文係揾啲可信度高嘅學者，因為我唔知佢喺邊度揾噶嘛，可以加入講道裏邊啦。咁今次咧，佢就揾咗 N.T. Wright 同埋 D.A. Carson，咁大家都非常熟悉嘅新約學者，佢揾嘅資料解釋，去到寫呢篇嘅經文，寫呢篇嘅講章。咁咧，我發覺佢咧，只係有少少每一次只係將我對啱啱嗰次要求咧就重新寫一次，咁但係又冇將所有上面最初有啲嘢都寫得幾好嘅整合噶。咁我今次叫佢再重新將前面所有嘢整合晒，所有嘢變成一篇嘅講章，咁係極之企理、極之有應用極之有釋經幫助咁跟住，我再要難為佢，我話可唔可以將呢段經文變為受苦節嘅講道之用啊？咁佢已經今天係受苦節，咁跟住講，都係講翻嗰啲經文，但係佢自己已經吞咗去受苦節嘅應用啦。咁但係佢內容咧，仲係得3000字左右啫噃，應該話佢由3000字變咗2000幾，仲少咗字嘅。咁我而今次咧就加咗 Grok 嘅一個叫 Deep Research 嘅功能，睇下佢叫佢做多啲 research 有冇幫助先。咁又係整咗出嚟之後，唔夠字，都係唔夠字。咁呢個咧係我今次咧想做嘅 test。有乜意義咧？就係你發覺佢真係會做到好多嘢，但係亦都有啲嘢係做唔到嘅。咁但係我哋點樣可以 fine tune 佢真係寫到一篇5000字嘅出嚟咧？咁你可以去我 channel 咁去繼續留意我 AI， 即係關於 AI 牧養同埋行政嘅即係使用方法。但係有一點係重要嘅，就係你睇唔睇到當我多少少嘅 fine tune 之後咧，上一次我短片已經講到佢已經係非常非常可以出得廳堂噶啦。而家更加合乎我自己嘅心意，自己對講道嘅一啲嘅要求，同埋佢嘅釋經係唔渣。我 check 過某啲嘅釋經係俾，譬如點解耶穌會喊啦，係俾好多佢係用到真係一啲合乎上下文同埋一啲比較權威嘅學者講到嘅，就 rather than 係一啲比較我叫 old school 舊派啲嗰啲嘅解釋噶。咁
但係佢有啲嘅答非所問啦，同門徒嘅張力啊等等咧，其實都做得唔錯。咁我麻麻地，其中一樣係聖經上話啲就係佢係斷句解，但係就冇將所有解釋，例如點解主耶穌會答非所問咧，將成段答非所問嘅內容串合埋有一個主題，呢啲位置佢仲係未做到嘅。咁但係咧，我都發覺有七八成以上嘅傳道同工都未必會做呢啲嘢㗎嚇，即係佢只係將釋經書嘅嘢講完出嚟，但係點樣串連成段裏邊嘅解釋啊、用意等等咧，其實唔係話太多人做到。咁所以佢可以即係如果用純粹寫一篇好嘅講章嘅角度嚟講咧，佢已經我唔敢叫取代傳道同工，因為仲要需要傳道同工揸住嚟講噶嘛嚇。咁但係起碼預備嘅時間裏邊。咁就弊家伙啦，執事知道咁就減人工、炒魷魚，或者俾更加多嘢同工做啦，就唔好話同工喂你唔好再話啦，今個禮拜要預備講章啊，所以去唔到探訪啊，嚟唔到開會啊，click click 嗰啲嘢啦，冇啦，你用 AI 已經好簡單搞掂啦，寫得好過你添啦，1分鐘、2分鐘，我用咗5分鐘捽佢，就已經捽到篇咁嘅嘢出嚟啦。咁你話死唔死啊？我會將成個 conversation 咧，即係我同 AI 溝通嘅呢篇講章嘅 conversation 咧，我會 share 喺下邊嘅，咁大家可以喺下邊自己 click 入去睇下呢篇講章係幾啱使。咁我仍然要戴頭盔，千祈唔好用唔好轉頭走去喺網上邊見到已經有人攞咗呢篇講章嚟講啦，千祈唔好用係教壞細路系列。如果你想知道點樣唔係教壞細路，點樣先至我認為正確使用 AI 預備講章去豐富自己咧，去我個 channel 我會再一日去同大家剖析噶啦嚇。多謝大家，希望咧今日嘅片係幫到你，亦都咧歡迎去我嘅頻道同埋 Patreon 嗰度繼續支持我，多謝。